大 Sir 档案，主持阿通、Eddie Sir、钟 Sir。咁呢两支枪呢，一支呢就係、是、7.62 口径嘅黑星枪、真係枪柄嗰度有粒黑星。呢啲係常用喺国内嘅刑侦，即係我哋嘅 CID 嘅 counterpart 呢、国内嘅刑侦呢就流咗出嚟嘅。可能佢哋殺咗警之后俾、人抢咗。咁迟啲有单 case 我都会讲返类似嘅点、样俾人国内抢枪流咗嚟香港㗎。咁另外一支就特别啲啦。咁呢据佢讲话苏联制嘅Makarov 马可洛夫嗰支就 9mm 嘅。咁有一支呢就子弹夹里面呢自动枪呢就要上膛先用得㗎。咁我哋要检查啲子弹夹啦。黑星枪有6粒子弹。9mm 嗰支 Makarov 呢就有3粒子弹。咁其实每个弹夹呢都可以装8-10粒子弹嘅。咁即係话有啲係用过啦。咁呢个我哋要放大镜去睇下佢有咩啲 case 嗰度用过啦。咁呢拉咗佢之后呢就都详细手屋呢就揾咗其他嘅装物出嚟呢、就牵涉到剛才讲话我哋情报得返嚟嗰十几单 case 就一起做啦。就有关系㗎啦。咁亦都呢喺佢身上面呢发现嗰隻标呢就有一个突破点。咁原来呢一啲贵重嘅标呢譬如劳力士咁样呢佢哋自己本身公司呢就有张布室嘅表嘅。即係将啲事就有齐晒布室咗曾经遗失个或者係有啲 case 有关系嘅表啦嘅 number 编号。咁呢隻表呢就跟返我哋嘅同事一查呢就知道已经布室咗。就好快呢就搵到个表主嚟认。但係发觉呢有个问题出现咗仲、有一个大问题添。就是呢那隻錶呢原本是普通一些狗牙錶面的。但是当日拉的时候呢就变成满天星镶晒钻石。咁亦都表示出呢这个反是一个惯匪。当我哋查问佢的时候呢佢说 Sir 你睇下啦我身上边有收据的。我上次去泰国买50,000港纸买。加埋出嚟啦是。佢仲要有张单更新添。咁我哋就即係变咗呢就有啲问题啦。究竟嗰个真正嘅标主系边个呢就要开个 file 另外查。咁都搞咗好耐。咁我讲返呢单 case 呢咁我喺度諗我又好彩因为我哋即係埋去拍佢嗰陣时呢就都同我预先中一样虽然好被动要喺一个唔适合嘅时间拉但好彩我决定呢就拉埋佢个女朋友。因为呢嗰两支枪喺梳妆台用胶纸黐住喺上面咁亦都有啲证据呢证实呢呢、这个女子系点过呢支枪。咁佢系喺黐喺个梳妆台个底嗰度就咁个位嘅啫因为放埋一边摆到笃笃定点㗎啦。唔系黐喺台底嘅。咁我哋检查同埋攞证物嗰陣时呢都喺嗰啲胶纸度呢事后嘅详细检查呢揾到呢两个人嘅指纹。咁就可以呢就顺利呢将两个人一起 Johnny Charge。即是一起检控 ,ok。咁亦都一个突破点嚟嘅。我哋就係因为做得仔细呢可以将佢哋两个人一起绳之于法。咁就上到法庭呢个法官都讲佢係做咗法官咁多年都未人见过一啲咁严重嘅案件佢会认罪嘅。因为我哋头先讲咗呢除咗嗰两支枪之外呢我哋对自己都有个要求。普通人就唔会买两支枪返嚟㗎啦。买咗返嚟一定有特定嘅用途啦。除咗我哋知嗰十几单打劫之外呢有冇牵涉其他嘅 case 呢我一定要查埋啦。如果佢开个枪有冇伤个人呢全部一次过拱上法庭。咁我相信呢就係因为我哋当时机缘巧合拉埋佢个女朋友呢佢係为咗即係
自己一个人揽晒啲罪咧，咁就上法庭咧第一堂啊，我哋等咗差唔多半年先上到高等法院噶嘛，当年系啊系啊，好耐噶嘛，因为拉枪有啲特定程序，一定要去高等法院审，即系而家嘅原讼庭咧。佢第一堂就认，哇，真系奇怪喎、啊！小弟啊，知道以前嗰啲 case 就系逢系第一堂一定系唔认，咁有得啊，再排期转去边度咁样噶嘛？系啊，个法官都话佢做咗咁多年都未见过啊，因为咧。如果佢唔认罪呢，即係啲经常发生嘅第一堂唔认呢，佢係排期咋嘛，又俾第二个审。如果认罪呢，又要问一问佢点解，又写一大轮嘢，仲要考量刑，咁下昼要再开庭处理呢单特定嘅 case。我记得呢，当时呢个法官呢，响呢个犯人认罪嗰阵时仲问佢、喂，咁严重嘅案件点解你会认呀，係咪差人俾压力你呀、咁样。那个犯人话唔係呀，我咩嘛，我罪有应得嘛、我而家后悔嘛。咁所以呢，响下昼返嚟嗰阵时呢，我记得个法官呢临判刑之前都讲，佢话佢睇清楚呢单 case 啦，而家你认咗罪呀，亦都同意咗案情呢係非常之严重。除了有两支枪之外呢，就牵涉了五单的持枪行劫、其他那些呢是因为没有证人肯寄出来、即是不够证据呢，我就找一些最、最 solid 的，咁咪差咗啲几条罪。个法官就话，咁 solid 嘅证据呢，如果审完你先至被判刑呢，我一定判你三十。咁就呢单 case 你认都好呢，我都轻判你二十年。轻判啦。係囉、真係不得了。我所言之，佢 case 嗰个严重性啦，因为枪械呀、成个各样啦，同埋嗰时起含含即係捉到一定係重判啦。是啊，当时的报纸呢都是大事去报道这单 case。除了我讲就是说他那两支枪的来源特别啦，有一支是苏联制在欧洲流入的 9mm 枪呢， 是市面罕见之外呢，同埋他的手法呢都是几惊人的，揸两支枪去打劫。咁随时呢都可以伤人啦、甚至乎致命啦。咁另外他牵涉咁多单 case 嘅财物咧，我哋点算过咧？当年九一年嚟讲咧，就系、超过400万。以头先我哋啊，成十倍啊，4000万，4000万到咯。咁我哋拉嗰阵时候，身上边佢嘅财物咧，我哋尽量去即系揾证据，可唔可以证实佢系打劫得翻嚟咧？但系都冇证据证实系个来源。咁、最开心就佢妈咪啦，啲财物捞尾佢坐监。我哋仲要送返去俾佢媽咪。咁点都好啦，殺人放火金腰带，但始终呢天网恢恢都难逃法网嘅。係啦，头先之前所讲过啦，咁佢就係逃走嘅时候呢，就諗住上飛機城，佢都係成身金器城啦。其实係咪真係方便走佬啦 ?cash 可能去到外地未必个国家通，又未必咁好使，但係唔係啦，有嚿金就稳阵啦。因为细个听阿婆啊舅父哋讲嘛，走难一定要金㗎，细个舅父哋住木屋区㗎。有张凳仔，佢成日同嗰啲表哥讲噶，嗱有咩事咧？有火烛咧，你记住攞张凳仔啦。初咗细嘅，谂住唔知佢咩事啦，以为火灾有张凳啊，坐下唞下啦咁样。啊，原来后尾先发觉讲翻出嚟咧，就系、塞晒啲金咧，就落嗰张凳仔度。即系其实呢个概念都系老人家好入咗脑噶。系啦 ，Joe Sir， 头先个 case 里边咧，你提及过有呢个黑星啦，同埋一啲苏联制嘅手枪啦。嗱，我想问下当年嘅年代咁起含含啦，佢哋嗰啲枪械嘅来源系点咧？譬如话陆路啊、水路啊，系咪咁简单就运到嚟嘅咧？其实咧都有特定嘅途径咧，因为知道咧，你睇翻当年个香港个经济就起飞，反而咧嗰阵时九一年咧，系国内咧仲系都比较贫穷嘅。冇错吓，个经济问题啊。咁我哋头先讲呢一个贼人咧就是、本地噶，咁但系好多咧亦都系响国内落嚟。我哋叫省港奇兵啊。
省港奇兵一词是指当年从大陆去香港犯罪的一班退伍军人，他们因为有实战的经验，后来因为种种原因铤而走险去到香港犯案搵快钱，成为跨境犯罪抢劫的代名词。用省港奇兵去形容跨境犯罪集团，可以说源自1984年在香港上演的一部由麦当雄监制并且亲自执导的港产片《省港奇兵》。故事是讲述一班来自广州的匪徒在香港持械行劫的故事，而片中的演员呢，大多数是用新人，全片亦都以写实的手法去拍摄，内容既暴力又逼真。这部电影拍摄的时候呢，正是中国大陆改革开放的年代，电影充分显露了这个时期中港两地在经济、民生等发展程度都有很大的落差。而电影结尾就在当时仍未清拆的九龙城寨里面拍摄，一连串的警匪枪战镜头至今仍被视为电影中里面的经典场面，亦都是读电影系的学生一部好好的教材。国内落嚟，我哋叫省港奇兵啊，咁佢哋亦都咧有渠道咧带到枪械落嚟。我头先讲个香港个枪械来源咧，就不外两个途径嘅啦。嗯，第一就系大陆国内，咁我哋国内嗰啲公安同事啊，升咗职之后啊，系啊，或者啲士兵响广西打仗嗰阵时啊，咁啊同越南对手嗰阵时咧，缴获嗰啲枪械咧。佢都可以放出去卖嘅，咁、咧就当时嘅市价咧，咁我嚟嚟去去处理咗咁多单咧，就以呢一单嚟讲咧，呢、這个贼人咧都承认咧，黑星嗰支咧由15,000元港币买翻嚟，嗰阵时都好好贵喎，咁冇办法啦，你要当投资做生意啊嘛。吓、啊，咁佢都平过买架车啦，系嘛，冇错。不过佢冇牌啊，同埋要分俾人啊嘛，要搵多个拍档，啱啊，左搭右搭啊，一定系呢个黑市价就贵噶啦。咁反而嗰支9mm，因为嗰啲火力唔大，佢就话8,000元买翻嚟。哇，平咁多，系啦。嗯，咁就另外一个来源咧，就当时四大家族咧，运白粉咧有枪送，知唔知？诶，咁得意啊！系啊，睇下你入几多货咧，咁佢要戒货嗰阵时咧，就跟货嚟咧都有几支枪嘅。哦，仲埋有一样咧，唔讲你唔知。如果系响金三角啊，越南啊，嗰边过嚟嗰啲枪咧，或者啲白粉咧。除了容易之外呢，他还会送埋手榴弹。哦，当年的手榴弹5元一个。等于现在菠萝包。是啊，那些菠萝蜜那些。因为他们成箱成箱这样，那些兵又穷。是。啊，得几十元个月。嗯嗯。要买一个5元一箱，讲紧好多钱。哦，对他来讲是天文数字。是是。咁亦都呢，来到香港呢，入境嗰时他就抌㗎啦，在船嗰度就抛落去海底嗰度。哦，我以为送埋俾他，諗住是护航啊。当啊，有啲假山，有啲渣拿下，咁佢就唔爱噶啦，就费事麻烦啦，系咪咧？咁啊，通常呢啲拉到个重罪啊嘛，亦都冇咁嘅需要啦。冇错，如果你响香港个密集嘅地方掟手榴弹咧，可能会伤到自己，或者伤到啲同党噶嘛。咁其实咧，我准备啲 case 同大家分享咧，亦都有啲个案咧，系我哋养下张被就碌咗几个手榴弹出嚟，咁啊有机会再同大家分享。即系唔系话讲，我真系处理过，先、知道佢哋嘅来源。咁亦都咧，就我又预备咗一单 case 咧，就有两支黑星枪咧，都系属于国内嘅公安同事。嗯，不过不幸咧，佢哋喺剿匪期间咧，就俾啲贼人咧打死咗。哦，然之后攞埋佢两支枪，系辗转咧。就传咗落嚟香港，咁啊反案之后咧，就俾我哋拉咗。咁亦都响1991年嗰阵时，未有正式渠道咧，我哋都要同广州啲公安合作去处理嗰啲发现咗嗰两支杀警嘅枪械嘅 case。咁佢哋亦都派人落嚟咧，接见咗当时我哋响香港拉咗嗰两个嗰班贼，又问下嗰啲枪嘅来源啊。咁我有机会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啊。
啊，真系好精彩，唔系过境执法啊，系、啊，大家唔系嗰阵时系经正式安排嘅，嗰、啊、阵时我哋有一个叫 Interpol 嘅部门咧，系就系因为我哋英治时代入咗呢个国际刑警嗰个会咧，就系、是、经正式渠道安排嚟香港嘅，吓、okay, 咁、嗯啊、讲翻呢单 case 咧，我哋同啊呢一个被捕人咧，其实即系由拉佢到处理佢上庭咧，我哋接触咧都几个月咧。响、言谈之间我都讲过啦，其实当日如果我哋唔系拍咗佢咧，佢身上嘅金器咧，响泰国咧可以住几年嘅。哇！佢系搣一格出嚟咧，都系住几个月。系慢慢使啊。咁当年咧，泰国治水又低咧，咁佢亦都有啲江湖朋友接济嘅咧。所以咧就个 timing 就啱啱好，即系除咗破咗佢犯过嘅案之外咧，我觉得最欣慰咧就系防止咗其他嘅持枪犯案，亦都避免有人受伤。系啊，头先佢就讲到佢个特色就系双枪，我就成日都谂起阿吴宇森啊，阿发哥嗰啲电影双枪。其实嗱，我哋即系做过警务人员啦，烧枪系右手就右手，左手就左手，除非好特别嘅一啲 case 啦吓，有啲啊真系会双枪。咁呢个歹徒佢系攞个细出嚟啊，还是佢真系左右手都烧得好劲嘅咧？嗬，其实唔系嘅，因为当时佢冇时间去入子弹咧、哦。我相信佢咧，我哋睇翻即系拉咗之后，我睇翻晒嗰啲金行咧。当时部分已经有呢个防盗措施啦。佢要犯案嗰阵时咧，好似你阿通哥你话斋，入去攞个势啊，啲人再喐嘅咪向天开枪咯。冇错冇错。震慑咗之后咧，佢都系摆翻一支落裤头，然之后先要有手去攞赃物噶嘛。系系冇错，因为点攞赃物点立咧？我咁样吓。但系院有人追捕嗰阵时咧，头先讲过啦，其中一支枪得三粒子弹啫嘛。系，所以佢要揸两支。呢个系我哋个分析。系，咁啊变咗佢个标记啦，双枪匪都几特别啊。咁讲开通哥咧。我哋啲由细 Sir 做到所谓大 Sir 咧，即系眼见啲同事嘅表现啦。唔系就好似拍戏咁嘅，有时即系拍戏就净系睇到一格一格系咩咧，就拉佢嗰阵好威猛，无论有冇搏火都好啦，好威猛拉咗佢。其实唔系之前啦，情报啦、调查啦，之后啦，将嗰单案件嘅证据摆埋一齐啦，要够稳阵啦，能够上到法庭啦，能够将佢定罪啦，仲要令到佢认罪啦，系不少功夫嘅。冇错。所以头先我哋一开始话阿大 Sir 档案，大 Sir 档案唔系因为阶级，系佢做嗰啲大案点样能够发挥到佢所谓做刑侦 CID。破咗一单大案，我哋眼见好多呢一类咁嘅同事，好似阿租呢啲，即系真真正正喺现场破案嘅大 Sir。冇错，好啦，再一次多谢两位 Eddie Sir 同埋阿租 Sir 带我哋翻翻去咧当年警队嘅年代。嗱，咁啊嚟紧啊，仲有都好多集啊，咁啊希望两位咧继续讲多啲 case， 同啲听众分享一下。下一集再见大家啦，好冇？好多谢东哥预正啊，唔好系好，拜拜，拜拜。